Hello Hello，大家好，又見面啦。嗱，之前咧好多朋友話要呢隻 K50嗰個包包咧，即係可以孭出去出邊嘅嗰個包包咧，我已經到咗貨啦。嗱，喺度嗱，呢個包包就係專門用呢隻 K50嘅。嗱，裝俾大家睇下。冚咗個蓋先，然後個尺寸係啱啱好嘅。佢呢一度咧，我哋呢度仲有多一個格仔俾大家放其他嘢嘅，即係如果出去玩啦，我哋都可以有其他嘢可以擺埋呢一度嘅。嗱，就咁樣去拉上去，呢度又可以手提嘅，同埋呢個孭帶咧，大家就根據自己嘅角度，即係長短啦，呢度可以拉埋嘅。嗱，咁樣就可以孭出去出邊玩噶啦。啊，去邊度啊？K 歌啊，全部都可以方便帶嘅呢一隻。嗱，大家即係之前如果有買呢隻機要登登買呢個包包咧，都可以過嚟揾我登登買呢個包包嘅。呢個包包嘅價錢咧就係70蚊。嗱，大家如果登登買個包包價錢就係70蚊啦。之前我哋都已經介紹過其他嘅，好似細部啲嘅呢個 K30，即係8寸嘅呢一隻咧。仲有呢隻金色嘅呢個第二對嘅，都係8寸嘅芒嘅。嗱，呢幾隻我哋都一直有賣開嘅，大家如果需要嘅話，可以加我微信啦。同大家介紹下呢一隻加濕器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一隻咧唔單單係加濕器，佢又係一個藍牙喇叭嚟噶，又係一個時鐘，呢度顯示時間嘅，又係氛圍燈啦。呢度我哋加濕佢嗰個冒出嚟咧，好靚好靚嘅。呢度咧有燈光嘅，我哋呢個燈光咧都可以校唔同色嘅燈光，可以睇下，有好多色可以揀嘅。如果唔要色嘅話，都可以關咗嗰個彩色燈嘅。我可以依家練咗藍牙，播歌俾大家聽下先。孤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，原諒我不再送花，傷口應要結疤，花瓣鋪滿心裏，墳場才害怕。若你非我不嫁。OK，聽一陣就得噶啦吓。佢呢啲咧，頭先大家睇到啦，呢度如果放音樂嘅話，佢要跟住個音樂嘅嗰個燈咧，跟住音樂喺度跳動嘅。細聲啲。嗱，跟住嗰個音樂喺度跳動嘅，呢一度氛圍燈嚟噶。呢度呢個咧就都可以校鬧鐘嘅，我哋即係可以校鬧鐘會響嘅。呢一度我哋呢一隻咧，我哋擺喺辦公室啊，或者客廳咧，或者喺我哋房間啊，都好好嘅，即係當一個擺件咧都好靚嘅呢一隻。而且我哋依家啲環境好乾燥噶嘛，我哋多一個加濕器咧，會冇咁乾燥咯。呢一度咧，呢一隻俾大家呢個價錢138蚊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加我微信啦，又可以發貨啊，同埋都可以過嚟鋪頭睇下。冬天就嚟到啦，嗱，大家最需要嘅係咩呢？嗱，就係呢啲，大家可以睇過嚟，暖手寶呢啲。嗱，今年出咗好多款式嘅，好似呢一隻款咧就有4個色，仲有呢一隻款就3個色，佢仲有一個黑色嘅，
黑色就啱啱係俾一個客戶咧攞咗嘅。嗱，都係有4個色嘅，兩隻款暖手寶咧，呢隻係咁樣嘅，一分為二。嗱，咁樣打開咧，開機，長撳開機，有3個檔可以調嘅，第一檔、第二檔、第三檔。嗱，佢即刻就會發熱嘅。我哋出去啊，我哋擺喺包包度啊，就係冬天啊嘛，出邊好凍啊嘛，我哋暖手咁樣攞喺手度，就唔會話覺得好凍嘅。有3個檔可以調嘅。你如果調到最高檔嘅咧，你就可以差唔多用到3個鐘。如果係第二檔嘅話，就時間會更加耐啲，睇你點用嘅。即刻就暖咗噶啦。嗱，我哋冬天係好需要呢啲暖手寶嘅。有2隻款喺度，4個色俾大家揀嘅，2隻款都有4個色嘅。你如果單單攞一個又得啊！你如果出去如果包包太細嘅話，你單單攞一個又得，2個就咁樣可以吸上去嘅。呢2隻款，呢隻都係一樣嘅，都係1分為2嘅。長撳就開機。嗱，有3個檔俾大家可以校到嘅。嗱，2隻都係嘅，即刻就發熱噶啦，即刻就有熱度噶啦。非常方便嘅呢啲，呢2隻價錢係一樣嘅，俾到大家係呢一個價錢，55蚊俾到大家。好。